9場賽事3班1000米，隨時預備起步預備。你補陣印咗開心動力係相當之快，鄉村傳奇嘅唔慢，中間上咗嚟見到有利多，然之後跟住連理福星啊，再啲落人位置就係女英進區啦，外邊仲有新蝦王啊，最後啲跟住就係中國好啊，然之後跟住先見到就熱門嘅開心自在啦。咁之後咧，跟住先見到仲有快意大愛蘭，仲有大地王者嘅個零馬位之後，跟住就係中國心啦。中國心外邊仲有特色咖啡，尾依位置就10則為之喺晒美正本大師，佢哋頭馬超過12個馬位嘅。好啦，轉緊銀禧灣啦，前面放頭咧，見到外邊嘅連理福星啊，入邊就開心動力嘅。3馬位之後，跟住先見到新蝦王喎，然之後跟住先至女英進區啊，再後啲跟住就有利多啦，有利多外邊大地王者嘅，咁再後啲跟住先至見到開心自在啊，然之後跟住就中國好，再後啲跟住中國心，然之後10則為之特色咖啡啊、正本大師啊、快意啊嗰啲馬嘅。好啦，轉完翻要入正直路，約莫仲有300米左右，前面第一隻突咗嚟開心動力，走到嚟開賽追佢，而家見到外邊嘅女英進區，後面仲有衝刺，見到仲有新蝦王啊，然之後先見到嗰啲就有利多嗰啲馬，前面女英進區就越騎越有啊，後面嘅新蝦王俾佢阻咗，而家上嚟先見到仲有嗰隻開心自在嘅，開心自在就鬥緊呢個女英進區，開心自在兩組一齊衝中途，仲係跑第3名咧，新蝦王同埋你開心動力要影下相嘅。以為呢隻女英進區贏得㗎啦，仲外邊咗開心自在，揈一下上嚟啊！睇下呢次跑步追唔追到啦？開心自在女英進區一齊衝個中途，仲係跑第30名嘅相，睇下新蝦王定入邊嘅開心動力啊！咁樣放到第4，事正正跑贏得呢啲嘛，是但啦。起步騎起一檔開心動力，咁你見到開面黃志偉嗰隻連利福星都算快啦，係嘛？你自己騎緊人哋拍咗上嚟啦，所以梁家俊咪醒咯，縮翻去你後邊先，實有運行。新蝦王都快開嘅馬嚟，都唔好啦，你哋兩個傻嘅，我就我好啊好啦。你哋喺呢度走得咗幾多個馬位啊？同後面，仲兩個好似唔係好捨得收手咁喎嚇。係啊，都冇約束住。唉，唔知做咩。即係有時經驗係呢啲啦嚇。黃志偉好有經驗。係啊，所以咪開面燒住你咯。係咯。哇！見到嗰隻開心自在今日唔使守喺尾啦，大概尾6嘅位置，粉紅色衫，慢慢拉出去，咁咪搞掂咯。63紅帽啊，特色咖啡啊。呢度好似有個位。係啦。但係陣間都冇㗎啦，好啦，都係冇力出去啦。咁啊，佢裏邊嗰隻10則為之更加冇位啦，又係。企咗喺度，頭先新黑王有少少受咗啦，但係隻馬自己內閃挨埋佢兩。你睇下特色咖啡左完再衝翻上去，好犀利嘅呢隻馬。